喂，嗰度都望到海喎。平時千零萬嘅樓先會望到嗰個位啊。Hello， 300零萬兩房一廳，仲係市區樓。3個核心地段嘅中間，前方200米就到達旺角街市啦。入嚟睇下。噔噔噔，呢個單位咧，實用2房1廳，個廳都幾長㗎。嗰邊擺台，呢度擺梳化，同埋佢都係屋暖式嘅喎。嗱，對面就係奧海城啦。如果我自己住咧，就奢侈啲嘅，我會做地台床啦，咁床頭會喺呢邊啦，咁下邊擺嘢啦，咁呢度我都做晒櫃喎。我比較貪心啲。因為我望到海啦，呢度一落樓行去對面，直上商場就係可以去到地鐵站噶啦。市區樓咁平，仲有2間房喎，而且2間房都係差唔多面積嘅，都係1、2、3、4，都可以擺到4、4平方。廁所都唔係黑字嚟㗎，有窗㗎。見到緊住㗎。有2邊廳、客飯廳，好分明㗎。呢個價錢銀碼，你話買呢啲舊樓嘅2房好啊，定還是買個新嘅開放式好呢？大家研究下。